Yo， 我係 YT。喂，今集咧同大家嚟到 X Bay Area 咁啊，去咩地方咧？咁就係呢一個 Guga 展啦。咁我身後面咧就係而家嘅超 Guga 展，係啦。咁啊，記得舊年嘅6月咧就同大家去咗超 Guga 展日本東京嗰邊啦，就係後樂園嗰邊嘅現場啦。咁啊，今次咧就到香港，即係海外嘅第一站，香港呢一站啦。咁啊，翻到嚟香港咁咧就究竟今次香港嘅呢個超 Guga 展同日本東京當地嘅超 Guga 展有咩分別咧？究竟擺出嚟嘅嘢會唔會話好圓滿咧？咁當然啦，大家都會擔心香港嘅嗰個超 Guga 展同日本嘅分別喺邊度，同埋有冇啲乜嘢 product 係擺漏俾漏嘅咧？咁樣咁啊，睇一睇啦。咁轉個頭入場望下啦。好，咁依家咧我就喺咗門口位置啦。咁其實呢度咧，咁入場嘅時候咧，咪有一張門票同埋一張特典卡嘅。咁其實見到張特典卡咧 ，exactly 咧就係同翻我舊年6月啦，飛日本當地嘅時候嗰張特典卡exactly 一模一樣係嗰張。我上次抽到咧就應該係星華嘅太太形態，今次咧就係呢一個青龍形態啦。係啦，咁啊有翻集數係 exactly 嗰張明信片，同埋香港特別有嘅就係呢一張嘅特製嘅紀念門票啦。咁啊，星華嘅全能形態。好，咁既然係咁咧，咁啊接住落嚟咧就會入去會場裏面。咁裏面入到會場期間咧，咁就有啲展品就唔俾影相，唔俾拍片，咁我盡力拍俾大家睇啦。好啦，咁啊入到嚟會場嘅最後部分啦，咁啊見到咧都係基本上咧同翻日本當地見到嘅咧都係一樣，咁啊有古家電單車啊，咁啊其實都見到咧佢今次呢一個超 Guga 展啦，咁啊擺位方面啊，甚至嘅一啲嘅擺嘅一啲嘅 product 啊、box 啊，或者咧擺嘅展品咧都係同翻日本東京當地咧，我睇嘅時候係基本上一樣嘅擺設同擺位啦。咁當然啦 ，Guga 依架電單車咧，亦都係非常之好signature嘅一個位置。咁啊，尤其是佢開頭呢一格啦，呢一格嘅電單車，咁啊日本當地有擺，我估唔到香港都有搬過嚟。咁啊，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設定圖啦。咁啊嗱，咁啊呢個咧就係咧，我記得嗰陣時6月嘅時候咧，我舊年6月啦，我睇超 Guga 展日本東京當地嘅時候咧，佢擺嘅一個設定圖咧，佢有擺到。咁啊不過咧有個得意嘅問題就係咧，呢啲設定圖咧，啊包括呢條腰帶啦，咁啊都有到。咁啊今次咧有少少特別就係咧，佢咧除咗腰帶之外啦，亦都咧又擺到呢架電單車嘅模型喺度。咁啊呢一啲嘅圖咧，其實喺日本當地咧係唔俾影相嘅，或甚至唔俾拍片。咁但係咧香港而家呢度咧係反而俾影相啊！呢個真係比較特別。有好多嘅展品咧，正常咧係唔俾影相嘅，咁但係今次咧都有俾影到。咁啊亦都啦，有擺到今次 Guga 所有形態嘅皮套喺度啊，咁啊俾大家欣賞下啦。
啦，咁啊跟住啦，咁啊見到啦，咁啊去到一啲同攝影場景啊棚嗰方面有關嘅一啲嘅模型啊，咁啊到今次咧都有搬到過嚟香港呢度，香港呢一個展咁啊，都係還原翻啦。我記得上次都有影到呢一 part 嘅，咁啊都有一啲嘅語句啊、簽名方面嘅都有擺到。咁啊接住落嚟咧，咪就係講一講嗰個去到 Part 5遊戲參賽者呢個位就係咧講鼓浪機啊。咁啊鼓浪機呢一 part 咧，其實都真係我個自己幾大感觸，就係咧佢今次咧幾乎咧係將所有鼓浪機嘅皮套啦，幾乎全部擺晒出嚟。咁啊任何嘅未確認生命體啊鼓浪機嘅系列都擺晒，頭雕啊，甚至咧嗰5隻嘅大鼓浪機都有擺到啊。其實最令我驚訝嘅咧就係呢一個玫瑰女嘅鼓浪機，今次都有擺到，咁大家去觀望一下啦。好啦，去到 Part 3呢一度啦，咁啊已經咧係進入到呢一個古家嘅進化嘅 form 啦，咁去到升華形態嘅系列啦，包括咧同埋咧佢今次咧擺到隻高蘭湖嘅成個原隻飛行嘅模式啦，咁亦都咧有擺到咧呢一個升華形態嘅所有嘅武器，其實都真係幾誇張嘅，1比1個狀態係幾誇張咁啊，同埋咧今次咧又擺到呢個另一部電單車啦，咁啊今次擺咗，咁啊其實今次咧佢又擺到2部嘅電單車喺呢個會場上面，托拉 Chaser 2000啊，同埋另外嗰部係咩托拉唔記得咗邊部名啦，咁啊2部都有擺晒落嚟，係啦，咁啊但係咧今次咧即係有個可惜就係咧果蘭湖合體嘅嗰部機車咧就冇擺到落嚟香港，咁啊但係據我所知咧其實咧係有運到嚟香港嘅，不過咧因為某啲原因咧冇辦法，即係好似話聽聞話係因為佢部 lift 入唔到啊，係入唔到會場嘅關係咧，所以咧就因為太大部啊嘛，所以冇辦法，咁啊唯有咧擺翻個倉度，因為好似話咧聽講咧呢部嘢咧如果有任何損壞嘅話咧係要賠償，仲要賠得好金添嘅，咁所以就擺咗喺呢個貨倉度冇攞出嚟啦，唯有咁樣。咁啊今次嘅所有升華形態嘅5個 form 咧都有擺到落嚟，咁其實見到個還原度都真係幾高下噶。好啦，最後啦，咪就係呢一個0號對呢一個 Ultimate Guga 嘅呢一個場景。日本當地我當年睇嘅時候，即係6月睇嘅時候呢，舊年6月啦，睇嘅時候已經係好轟動啦，好觸目人心啊！咁今次咧都有搬到過嚟香港擺嘅，咁啊，哇！睇翻呢個場景係超級靚，尤其是後面有白色嘅雪景啦，成個還原翻嘅場景對戰場景係非常之靚。咁啊，亦都影咗啲相細節位底俾眼望望啦咁樣。咁另外亦都咧見到咧有當年啦做呢套 Guga 嘅時候嗰個服裝嗰對鞋係 exactly 係一個雪鞋，因為話晒喺個雪地度拍啊嘛。咁亦都有0號嘅嗰啲嘅設定圖啦咁樣。咁到最後啦，亦都咧有呢一個啲今次嘅呢個展覽裏面啦，有一個高志成己啊啲嘅對談啊內容咁樣去做翻個尾。其實都係日本當地當嗰陣時我睇嘅時候，到啲嘢搬翻過嚟咯。其實都唔係太大分別嘅。咁啊最後其實最開心咧就係見到呢一幅嘅壁畫啦。呢一幅壁畫好緊要，因為咧係當年啦舊年啦咁啊6月嘅時候咧第一次搞 Guga 展咧，佢張貼嘅呢一張即係呢一個位置就係俾呢啲嘅當年飾演嘅角色嘅演員啊成啊，甚至監製啊皮套演員等等咧咁啊做翻個簽名嘅。咁今次咧亦都喺呢度咧成個原封不動咁搬翻嚟香港，哇！見到直情係好感動啊，成件事真係不得了。咁啊最後咧亦都有啲打卡位俾大家嘅。咁啊今次咧其實咧呢一個嘅超Guga展咧有一個好遺憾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除咗當然啦隻哥蘭湖嗰架機車冇辦法搬到過嚟，即係冇辦法喺呢個現場裏面展示之外啦，另外就係仲有五代紅街住嘅嗰一個嘅嗰間咖啡店。呢一間咖啡店嗰間 coffee shop 咧，唔係咖啡店係成個咖喱屋啊應該叫做。咁呢一間嘅 coffee shop 啦，其實咧佢如果搬埋過嚟香港還原翻咧，哇！真係成個展覽已經係100% 係搬齊晒啲嘢啦。咁不過今次呢個展覽咧都有成90%嘅嘢搬咗過嚟，其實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好啦，咁啊啱啱睇完呢一個嘅會場裡面嘅展品啦，咁啊頭先見到都基本上大致上同翻日本會場係幾乎90%有嘅嘢都有晒。咁啊而家咧就嚟到 Pop Up Store 嘅位置。
咁同大家睇下咧有啲乜嘢買咯。基本上日本會場當年日本會場啦，舊年日本會場有嘅嘢咧，今年都擺翻晒喺度，香港度。咁啊，哇！呢啲嘅環場景有齊晒啦。我記得當年咧，舊年啦，舊年都係咪當年叫做舊年啦？咁啊，有買呢一類嘅商品係啦，但好似唔見有設定閘啊。係啊，會場嘅設定閘如果有嘅咧，應該都幾細，應該都幾空洞。咦，唔係喎，好似真係有設定閘買喎。啱啱見到，等我陣間望下先。咁啊，啱啱有師兄同我講話有嗰個設定閘可以睇。咁我日本會場有買半嘅，最後再講講啦。呢把嘢正。咁啊，有今次嘅會場 T 恤買啦。喂，點解日本？喂，有件 outside 帶喺度咩玩法？好癲喎！佢閘到咁樣啊！然之後呢度，喂，呢塊 banner 25週年 banner 啦。之後咧呢度啦，嘛有啲啤牌類嘅嘢啦，即係周邊嘢比較多。咁但係咧，見到咧日本當地一啲好多人會掃走嘅嘢咧，佢今次呢度擺晒。哇！頂佢個肺！嗰個錢罌棺材啊喺度正。咁啊，頭嗰個鎖匙扣呢度都擺齊晒貨。基本上咧要掃啦，係最冇問題。呢一隻 figure 就係咧舊年啦6月咧超高價展咧其中一件頭2日已經俾人掃晒嗰一隻 figure。我估唔到呢度有得買啊！不過港幣1299啊。好啦，咁啊基本上啦，當年日本嗰個超高價展啦擺嘅嗰個啦，呢度咧都有擺埋落嚟。咁啊應該咧就冇 CSM 嘅腰帶啊嗰啲嘢擺喺度㗎啦，預計就。好啦，超高價展呢本嘅圖鑑啦，咁啊，成個展裏面嘅圖鑑咧，今次咧佢呢度係有得賣嘅，仲要好足貨添。咁啊，成本嘢裏面都係今次展覽裏面嘅設定啦，先可以講話設定集係啦。咁 exactly 就係當年我喺日本買個本啊，即係我記得當嗰陣時咧買啦，咁啊，好似話頭幾日咧，日本當地已經將呢本嘢炒高咗啦價啦。咁而家香港大把貨啦。好啦，咁啊當然啦，每一次 Inkus Bay Area 搞呢啲展覽咧，都一定有啲相紙啊嗰類嘢咧，去俾大家整嘅。大家睇睇其中幾款樣板啦。呢度有2部嘅隨機造型嘅收藏卡啦，係啦，咁啊全6款。今次咧呢度啦，有2部比較得意嘅機啦，其中一部咧咁就係呢一類嘅空白相紙，俾大家係影類似即有即影即有嘅類啦。咁隔離咧呢個咧都幾特別，因為咧其實我記得咧日本當地係冇呢嚿嘢，咁就係呢個咁啊速步高龍機嗰個嘅布章，咁俾大家去入去影相玩。咁啊出嚟嘅結果就會咁樣啦。好啦，咁啊，今次超高價展嘅香港站嘅呢個展覽就完結啦，係啦，咁啊同大家行完成個展覽啦，再加埋 Pop Store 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成個展覽咧，所有嘅 product 都係極度還原，基本上有成90展品擺晒落嚟，不特止，仲要咧有90都係可以影相添㗎，即係我覺得同日本相比，我記得舊年飛日本嗰轉咧，真係成件事爭太遠啦！你日本好多地方好多嘅景品、好多展品都唔影得相，咁啊，但係日本當地咧，即係香港呢一度咧，就反而90已經影得相啦。咁其實已經係成件事爭太遠。咁啊，下次究竟落嚟緊4月份阿陀展會唔會等香港站咧咁樣會好啲咧？咁呢個真係再睇啦。咁啊 ，Pop Store 方面擺嘅嘢好齊全。咁當然啦，因為頭1-2日啦，咁所以好多嘅嘢都已經擺得有得賣。咁可能過幾日已經冇晒貨都唔定。咁趁呢啲時間有時間嘅禮拜6日嚟掃貨就掃貨啦。好啦，今次呢條片同大家拍到呢度先啦。所以呢條片嘅朋友嘅 CLSS 嘅 like share 翻我 YouTube channel。咁今次呢個超高價展咧就26年3月28號去到5月10號。咁啊呢個零月嘅呢2個零月嘅時間啦。咁大家有時間嚟呢一度行下啦。咁條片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